你有冇試過半夜突然肚瀉、嘔吐，成個人虛到冇力？第一個諗法係死啦，我係咪中咗毒？要唔要即刻去 A&E？大家好，我係徐藥師，英國註冊藥劑師。今條片我用藥劑師嘅角度俾你一個實用嘅應付肚瀉同嘔吐3步法，包括要先做啲乜，唔好做啲乜，同幾時要升級求醫。肚瀉同嘔吐嘅常見原因其實好多，包括第一，病毒性腸胃炎 Norovirus 係其中一個，佢容易傳染，亦都會突然爆發。第二，食物中毒，食完幾個鐘至1-2日內會病發。第三，藥物嘅副作用，例如某啲抗生素，佢會亂搞腸胃。但無論咩原因，第一個要務通常都係一樣嘅，就係防脫水。第一步，補水。如果你飲清水都即刻嘔，你可以試下少量多次，每分鐘飲2啖。如果肚瀉同嘔得多，最實用係口服補水鹽 Oral Rehydration Salt， 英國藥房都有得買，例如 Diro-Lite 呢類。佢唔係止瀉藥，係幫你補充水分同電解質，防止脫水。一般嚟講，呢類口服補水鹽各年齡都用得到，包括小朋友。但記得跟包裝指示，唔肯定就問藥劑師啦。第二步，要調理身體，食嘢食得清淡啲，酒精、好油膩、好辣嗰啲就要暫時避一避，最緊要係休息多啲。第三步，止瀉藥，好多人會問可唔可以食止瀉藥，例如 Loperamide？ 我會咁講，止瀉藥唔係一定建議，因為好多時感染性肚瀉係身體想排走病原嘅反應。如果你有高燒、便血、黑便、肚痛好劇烈，或者肚脹得好明顯，就唔好自己亂咁用止瀉藥，建議用111分流或者求醫。胡亂用止瀉藥可能會令到病情拖延，極少嚴重情況，甚至會出現 toxic megacolon 呢類併發症，所以最好先問藥劑師。另外提一提 Loperamide 一般係12歲或以上先會建議用，以包裝指示為準。咁幾時要升級求醫呢？遇到以下情況就唔好自己硬捱啦。第一，明顯脫水、頭暈、口乾、尿好少或者好深色，心跳得好快。第二，飲唔到水，嘔到停唔到。第三，便血、黑便或者肚痛痛到頂唔順。第四，高燒持續，幾日都冇好轉，越嚟越差。第五，嬰幼兒、長者、孕婦或者免疫力較弱嘅人士。呢啲情況建議用 NHS 111分流，情況好嚴重就去 A&E， 緊急就999。如果係病毒性腸胃炎，例如 Norovirus， 會好易傳染，記得用酒精搓手、梘液洗手，清潔常摸嘅地方，例如門柄、廁所、電話。一般建議症狀停咗48小時先再返工返學，減少傳染俾人。本影片只作醫療科普資訊，不構成個人醫療建議。如果想睇更多關於英國醫療同用藥資訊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YouTube Channel 上有完整嘅播放清單。有問題或者想我拍嘅題目，歡迎留言話我知，我會盡量解答同安排。我係徐藥師，我哋下次再見。